Hello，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我哋嘅玩具開箱時間。今日我哋就要同大家嚟開箱呢一盒超大盒嘅呢一盒 Hot Toys MMS 545 Guardians of the Galaxy 2 Stan Lee。咁 Stan Lee 咧，佢就係一個漫畫嘅作家，同時咧曾經都係 Marvel 嘅總編輯同埋 Marvel 嘅董事長嚟嘅。佢作為一個作家啦，佢創造咗好多 Marvel 旗下嘅著名角色，例如有 Spider-Man 啊、Iron Man 啊、Avengers 咁樣。自從 Marvel 嘅電影席捲全球之後咧，Stan Lee 佢最為人熟悉嘅就係佢喺好多嘅 Marvel 電影裏面，佢都會出現客串。所以睇 Marvel 電影嘅其中一個樂趣咧，大家就會去揾 Stan Lee 究竟係幾時先會出現呢？同 Marvel 有關嘅電影，如果連 Stan Lee 都唔去客串嘅話咧，咁你就知道嗰套電影係好有問題啦。咁 Stan Lee 嘅 Hot Toys 咧，其實早喺2016年嘅時候曾經已經推出過一款嘅。咁嗰一款裡面嘅 Stan Lee 咧，佢就係着住一套平時佢着嘅衫啦，同埋有一張我覺得好有趣嘅導演凳嘅。而今次呢一盒 Stan Lee 咧，就係一個太空服嘅造型，咁就係佢喺 Guardians of the Galaxy 2裡面嘅一個客串嘅畫面裡面嘅造型嚟嘅。好啦，我哋首先嚟睇睇個包裝先啦。今次咧佢又做咗一個硬膠嘅硬盒包裝啦，非常之巨大，但係好有特色嘅喎。喺佢上面呢個部分咧，佢又有呢啲穿窿嘅位置咧，好似平時你以前睇到啲玩具掛喺貨架上面嘅窿位咁樣嘅。跟住下面嘅位置咧就係一個石嘅地台，就係佢喺劇入面客串嘅時候坐嘅一嚿石嚟嘅。然後背面就係一個好精美嘅一個圖案啦。今次呢一個咁有特色嘅硬盒包裝咧，大家都唔使擔心開完之後會拆爛佢，因為佢嘅設計上咧，其實呢個硬盒係可以再重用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就打開佢嚟睇下啦。好啦，拆開咗個硬膠包裝之後咧，首先佢有一個石嘅地台啦，有今次呢個 Stan Lee 佢嘅裝住佢本體嘅盒啦，最後就有一個太空造型嘅背景板同埋佢嘅支架。咁呢個裝住本體嘅盒咧，佢設計都好簡單嘅，值得留意嘅就係喺佢背後下面嘅位置咧，有人有3個 Watcher 嘅公仔喺度，咁就係配合翻佢戲裡面嗰一幕，當時 Stan Lee 佢係同 Watcher 佢哋一齊嘅。咁我哋就打開本體嚟睇下啦。首先佢有一個封套啦。封套拎開咗之後，就可以喺呢個透明嘅視窗裏面大約見到我哋今次公仔嘅本體啦。好啦，呢個就係今次呢盒 Hot Toys 裏面嘅全部嘢啦。首先有今次 Stan Lee 嘅本體啦，然後前面咧就有2對唔同嘅手型，跟住就有呢一副超迷你嘅眼鏡，一對後備嘅關節，同埋呢個太空人嘅頭罩。最後就係說明書。我哋首先嚟睇睇主體嘅部分。今次 Stan Lee 佢嘅主體咧係着咗一套黃色嘅太空衣嘅。太空衣用嘅材料就有啲類似係滑雪嗰啲衫褲咁樣嘅。而摸落去咧，裡面係感覺有棉嘅感覺嘅。衣服上面咧係有做到舊化嘅上色嘅。身體嘅正面咧就有一個生存嘅維持裝置啦。而佢身體上面咧就有3條喉管係連接住背後孭住嘅生存背包裝置嘅。佢衣服上面所有嘅喉管咧都係用橡膠製造，而呢啲橡膠管上面咧都可以見到佢係有做到上色嘅。而手套嘅部分同埋其餘嘅另外2對手型咧，都係用塑膠去製造嘅。膝頭哥嘅部分就有2塊膠墊去做護膝啦，而鞋嘅部分咧就係用塑膠去製造嘅。我哋嚟睇睇頭雕嘅部分，咁我覺得今次呢一個頭雕咧，佢嘅像真度都幾真嘅，面上面嘅鬍鬚啦、皺紋、皮膚嘅質感，全部都有好好咁樣還原翻出嚟嘅。而今次咧只係有1個頭雕嘅啫，所以咧 Stan Lee 咧佢就只能夠維持一個好和藹嘅慈祥嘅笑容啦。跟住落嚟，我哋嚟睇睇可動性嘅部分啦。首先我哋睇睇頭部，佢頭部連結太空衣嘅位置咧有一塊布咧去 cover 住佢整個空間嘅，咁樣喺喐動佢頭部嘅時候咧，佢呢一塊布咧都會跟住咁樣喐動，咁整體嘅感覺咧就非常之像真，好似太空人着上太空衣嗰種密封嘅感覺啦。喺雙手嘅可動性嘅部分咧，佢上面膊頭呢個位置咧嘅關節咧，其實佢喐動嘅幅度係超級細嘅。佢主要雙手嘅活動咧都係靠佢前臂連接上臂嘅呢個位置。呢一啲嘅擺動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其實呢一個手臂可動性嘅問題咧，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喎。點解呢？因為其實太空衣本來着上身嘅感覺咧就係非常之笨重，可以見到太空人佢哋喐動咧係其實活動係都係好受限嘅。所以佢手臂上面呢個位置提唔起嚟呢一個問題咧，我個人嚟講就可以接受嘅。然後雙腳嘅部分咧就主要係小腿同埋大髀中間有一個喐動嘅關節啦。
但係其實大髀同埋身體之間嗰個關節咧就喐得好困難嘅，原因最主要就係因為佢衣服上面嘅呢一個位置咧有少少阻礙到佢嘅雙腳向上提啊，所以咧如果你要將佢做成呢一個坐喺頭先嗰個石頭上面嘅動作嘅話咧，你首先第一件事咧你要將佢雙腳擘開少少，然後先要屈曲做呢個坐姿，咁樣就會容易好多噶啦。今次呢一隻 Hot Toys 有一個幾犀利嘅部分咧，就係佢背後嘅呢一個生存背包咧，原來係可以完完全全咁樣拆落嚟嘅，正如好似上次我開箱過嘅 John Wick 佢嘅槍帶上面嘅扣咁樣啦。今次呢一隻 Stan Lee 佢嘅太空背包連接佢太空衣上面嘅呢啲扣咧，都係可以解開嘅喎。解開咗太空衣連接住背包嘅扣之後咧，佢呢啲喉管裏面咧其實係藏有磁石，所以可以輕輕咁樣將佢掹開嘅。解開晒所有嘅扣同埋喉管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嘅呢一個太空背包除落嚟啦。而除落嚟之後咧，喺佢太空衣裏面都收埋咗磁石，可以將佢呢3條喉管咧黐喺佢太空衣上面嘅喎。咁就可以完成一個冇孭住背包嘅輕裝版嘅 Stan Lee 啦。嚟到配件嘅部分，我哋第一樣要睇嘅就係呢個頭罩。咁呢一個頭罩咧係由2塊半圓形嘅膠片組成嘅。咁將佢哋合拼埋之後咧，就可以安裝上去 Stan Lee 佢件太空衣上面噶啦。安裝好之後咧，喺正面睇咧就唔係好覺嘅，但係喺側面睇嘅話咧，分件嘅線就非常之明顯啦。然後我哋下一個睇嘅配件咧就係呢一副咁迷你嘅眼鏡啦。可以見到眼鏡嘅邊框咧係用咗金色啦，而眼鏡嘅鏡片咧係用咗淡淡嘅淺灰色嘅。喺今次 Stan Lee 頭雕左右兩邊耳仔上面嘅部分咧，都係見到一條小小嘅坑位。咁呢一個坑位咧就可以用嚟攝住呢副眼鏡啦。跟住落嚟，我哋要睇嘅配件咧就係呢個地台啦。呢一個仿石嘅地台咧，其實佢嘅重量係非常之輕嘅。咁然後喺佢上面咧，佢做咗一個平面啦，就係俾 Stan Lee 去坐上去嘅。同時間另一邊上面咧就有一個高位，咁呢個位咧其實可以俾佢用嚟扶手嘅。仔細咁樣睇都可以睇到咧，其實呢個石地台嘅石頭嘅上色咧，都係用咗幾種唔同嘅顏色去層疊上去嘅。好啦，最後就嚟總結一下今次呢一隻 Hot Toys 啦。對於我呢一個 Marvel 嘅 fans 而言呢， Stan Lee 嘅 Hot Toys 咧係非常之具有收藏嘅價值嘅。今次呢一隻 Hot Toys 咧，其實就係舊年2019年香港動漫電玩節嘅一個限定商品嚟嘅。我覺得佢今次咧，佢呢一套太空衣嘅造型非常之有誠意啦，所以喺造型方面咧，我係非常之滿意嘅。不過喺玩落之後咧，我就發現佢有幾個問題嘅。首先第一就係咧，佢個配件非常之少啦，基本上呢兩對附送嘅手型咧，其實都冇換上去嘅必要。因為佢都冇其他嘅配件要拎喺手上面，而且呢兩個手型都唔算係啲咩好特別嘅手型。如果佢附送嘅例如係一啲比耶咁樣嘅手型嘅話呢，咁我就覺得佢可以更加配合到 Stan Lee 佢風趣幽默嘅性格，咁就可以擺到更加多有趣嘅 pose 啦。另外佢個可動性咧都算係非常之弱啦，尤其係咧如果要擺佢上呢張石凳上面咧，要令佢坐一個坐穩嘅 pose 咧，其實係非常之困難嘅。佢兩隻腳咧會俾佢件衫阻擋到咧，所以咧就喐得好辛苦啦。跟住最後一點要講嘅咧就係頭先我喺片裏面做過嗰啲飛行嘅動作咧，就係用咗呢啲蛇架嘅地台去輔助嘅。而我呢一個蛇架嘅地台咧，就係上一次開箱 Iron Man Mark 50嗰陣時附送嘅。今次呢一隻 Hot Toys 冇附送到一個蛇架嘅地台，我就覺得非常之可惜啦。因為既然係一個太空人嘅造型嘅話，如果有一個蛇架嘅地台咧，咁就可以方便佢做好多漂浮嘅動作，整體嘅玩樂性咧就可以大大咁樣提升啦。好啦，今次呢一個開箱咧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嘅開箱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開箱片嘅話，就記得一定要讚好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埋我其他嘅玩具開箱啦。我可以預告定先，下個星期我哋會嚟開箱一樣比較有趣嘅玩具周邊嘅。咁我哋下星期再見啦，拜拜。